多謝各位弟兄姊妹朋友嚟到呢一個 Dreaming for God 嘅網台。呢個網台呢，主要就係揾一啲嘅弟兄姊妹去分享佢哋喺神裏邊嘅經歷。咁今日呢，我請咗 Alice 喎。咁 Alice 呢，佢呢就有好多短宣嘅經驗。咁佢細個呢，就喺香港呢個南昌街一個夜校嗰度讀書。咁佢個校長呢，就特別喺幾百個小朋友裏邊就揀咗佢呢，就帶佢去呢個崇拜啦，同埋主日學。咁佢就喺咁樣呢，就認識咗主耶穌同埋基督教。後來呢，佢就移民咗去侯斯頓啦。92年呢，佢就相信咗主耶穌。咁今日呢 Alice 就同我哋分享呢，佢點樣同呢一個回教人民呢個短宣嘅故事。你好 Alice。你好。咁我首先呢，想問下你呢，你哋去做呢個回教短宣之前呢，有一個嘅裝備係點樣嘅呢？裝備咧係非常之好，我覺得係從神而來。自從911事件發生之後咧，美國好多人咧都自問點解我哋唔知道回教世界乜都唔知。咁嗰一年咧，報名去讀阿拉伯文嘅大學嘅班數咧係增加5倍咁多。咁我哋教會咧就同一間大學咧係聯合，有一個叫做 Perspective Class，佢哋主要咧係學回教世界係點，佢哋嘅宗教係點，穆罕默德係邊一個，咁同埋佢哋嘅歷史，最緊要咧就係我哋知道咧，教我哋去傳福音咧唔係亂嚟嘅，係有步驟嘅，因為以前咧。十字軍同埋回教佢哋解放佢哋嘅世界嗰陣時咧，發生好多次戰爭，好多人死亡，所以佢哋咧就好敵對主耶穌嘅，係唔容許提佢嘅名，亦都唔可以表到十字架出嚟嘅。所以我哋一定咧要跟當地嘅教會弟兄合作，向佢哋學習，遵從佢哋嘅教導，咁我哋先可以出去同人哋宣教嘅。我哋要好小心。咁我哋亦都唔識當地嘅文字，亦都唔識佢哋嘅言語，所以佢哋會派一啲大學生嚟幫助我哋去做翻譯。我哋講錯嘢，佢哋要糾正我哋咁樣噶。咁咧你點樣係安排到去吉爾吉斯呢個短宣啦？同埋你分享下你頭嗰2日嘅經驗啊！我哋教會咧有一位宣教醫生，佢姓周嘅。咁佢一路留意我咧，好想去啲回教嘅地方去宣教。咁佢就走埋嚟，佢話我會有一個醫療嘅短宣隊，你有冇興趣跟我啊？我就話我都唔識醫療嘅嘢嘅，連血壓係乜嘢我都唔知。咁佢話得啦，Alex 你跟我咧，我就會教你噶啦。從陣地嗰度學習。好啦，咪跟佢去咯。咁我哋去到阿拉木圖咧。佢哋俾我哋快8個鐘頭，咁你午夜嚟，但係咧，我要將我哋嘅護照交去警察局，因為佢哋咧仲係以前蘇聯嘅共產黨制度，佢哋唔可以俾你周圍走嘅，咁一定要知道你喺邊度。如果我哋離開嗰陣時咧，佢哋將個護照還翻俾我哋啦。咁我哋喺嗰度咧就同一個當地嘅教會合作。呢個教會係我哋Houston 中國教會喺嗰度幫我哋建立嘅目標咧，其中一個咧就係向當地嘅回教徒宣教啦。另外，我哋有好多中國人喺嗰度經商，有好多中國學生，咁亦都係用一啲時間幫助佢哋喺嗰度了解主耶穌嘅。咁呢個係一個好好嘅方法，同我哋合作。咁我哋喺第2日咧，就喺嗰個教會嘅地牢嗰度咧，佢哋我哋做教主日學嘅班房，咁我哋喺嗰度開醫療室啦。咁我有一個女仔咧，叫做阿 Lona，咁我哋一齊合作好好。咁佢就用當地嘅言語抄低佢哋嘅啲病人嘅地址電話同埋做咩工作有咩時間可以去探訪佢咁係非常之好。佢有經驗。咁我哋將佢翻譯翻成英文，咁就俾醫生，所以入到去咧，佢都知道病人嘅嗰個病歷。咁我唔識當地嘅言語，咁阿 Lona 咧就同我翻譯。
咁忽然間咧有一個蘇俄裔嘅人，佢企起身話：你嚟我哋呢度做乜嘢？係咪美國政府俾錢你走嚟呢度睇我哋係咪咁可憐？我唔係啊，我哋自己要籌款，因為主耶穌愛你，我哋都係嚟呢度咧係幫助你哋。咁佢就唔出聲啦。咁另外咧就慢慢咧就要打開啲話匣子啦。咁我記得我爸爸年青嗰陣時咧，我哋有5個仔。爸爸同我哋講：你哋如果將來要揾配偶咧，要揾個肥嘅，因為生嗰啲 BB 咧都係肥肥大大嘅。咁講出嚟咧，嗰班女士咧個個都好肥，佢哋好開心。啊，你嚟啦，我同你揾個太太啦。咁我話我啲基督徒唔可以有2個太太嘅，只可以有一個。不過我仲有個仔，哎呀，你帶個仔嚟啦，我同你揾個新抱，肥肥地嘅生個大肥嘅 BB 俾你咁。即係一路講落去咧，大家都好開心。咁我而家都發覺到咧，佢哋啲老人家啦，啲女士咧，佢哋攞嘅藥同我哋醫生俾佢哋一模一樣。咁我哋已經有藥啦，點解仲要嚟攞藥咧？佢話咧，我哋嘅退休金好少嘅啫，一個月都唔夠20蚊美金。咁如果我將我啲錢咧買藥咧，我啲孫咧就冇得食噶啦。咁即係自己聽起上嚟都心都好噏，但係又幫唔到佢哋咁多。亦都希望佢哋將來係相信主耶穌咧，環境係會改善。呢個我非常之相信。咁你遇到一個白人嘅宣教士，你同我哋分享下個經歷係點樣？我哋過咗幾日嘅醫療工作之後咧，我夜晚黑咧就好似周圍行下，佢見到一個我哋自己人嘅太太喎，咁你好感謝主，我都識講啲國語。咁原來呢個太太咧係宣教士太太，佢先生係白人，但係先生係好年輕啦，佢唔知道太太嗰啲擔心。佢哋咧就喺吉爾吉斯嘅首都一個大學裏面咧做宣教。咁好多時咧學生返學咧，佢哋要走出外面嗰度去訪問嘅。咁當地人咧係冇一個衛生嘅習慣，唔洗手嘅。咁嗰啲細路仔咧伸隻手咧就拿啲食物就放喺口嗰度。咁喺嗰度嘅禮貌咧就係你人哋送嘢俾你，好與唔好，你一定要照單全收。嗰個媽媽睇到嗰啲回教嘅家庭俾咗啲食物，自己咬一啖，啲食物佢自己個仔啊女食，佢真係好心噏。如果你哋做父母嘅，你都會明我講乜嘢。咁眼光光睇住佢食，咁足之嗰個細女就有肚瀉啦。過去嗰幾個禮拜咧，寄出去嗰啲樣板咧都唔見咗。咁我只係同佢祈禱啦，都講唔到乜嘢啦。另外咧，覺得佢哋着嗰啲衫咧好殘舊。我哋喺美國啲媽媽一定唔會俾自己仔女着出嚟嘅。佢嗰啲鞋咧着到穿咗嘅。咁我真係好心噏，即係佢哋嗰個服侍嘅機構咧係供應得唔夠，同埋嚟呢啲地方咧好少人肯嚟。咁我哋有6個鐘頭車咧，就去吉爾吉斯嘅首都。咁佢哋順風車咧就跟埋我哋去。咁我就好中意細路仔，咁個女一路都好跟我，咁啊坐喺我個大髀嗰度。點知差唔多到過關嗰陣時咧，忽然間佢嘔，佢媽媽好驚。雖然我哋車度咧有個細菌醫生，但係咧因為佢冇一個證明咧，佢用啲乜嘢嘅細菌，所以咧佢唔可以安排嗰啲抗生素。咁佢見阿媽就話：呢個耶穌救我，耶穌救我。即係你聽上嚟咧都係好心噏，但係你做唔到嘢。咁到過咗關咧，咁嗰個細菌醫生話 Alex，佢嘔出嚟好多細菌啦，你一定要換晒啲衫佢。咁我換晒啲衫咯。咁好感謝主，我哋翻咗嚟 Houston 2個月之後咧，我知道咧佢哋足之咧揾到病源，咁佢哋用適合嘅抗生素咧，嗰個女就好咗。我亦都覺得咧，神咧係唔會忘記去服侍佢嘅信徒嘅。咁另外呢個經歷之外咧，你有一個機會有見證到一個韓國宣教士啦，咁你又分享下？咁我哋喺吉爾吉斯嗰度咧，就見到呢一隊嘅宣教士，佢哋服侍咩咧？我諗都諗唔到，佢服侍中國嘅回教徒。
100幾年前啦，佢哋左宗棠將軍啦，由清朝政府咧派去平亂啊，好多時咧嗰啲回教咧去到咁上下咧，佢要建立一個絕對嘅回教政府嘅，咁就作亂啦，咁清朝咧就派咗左宗棠去平亂，咁啊將呢啲回教嘅中國人咧趕嚟中國，去咗天山以北嘅地方，即係今日嘅吉爾吉斯啊、紅沙斯坦啊、Turkmenistan啊，都有4、5個國家。大約嘅後代咧係有40萬咁多。老一輩咧，照我聽到佢哋講咧，仲會識講中國話嘅。咁佢哋做得係非常之成功。咁佢到咗鄉村嗰陣時咧，佢哋就慢慢建立關係先，唔可以單刀直入嘅。咁培養到好嘅感情啦，知道佢哋所需要啦，咁你設立一個貸款 micro loan， 呢個係非常之成功。譬如好似一條村，佢哋揀咗10個家庭出嚟，每個家庭咧都有一筆錢，大約係100蚊美金至到500蚊美金。呢啲錢對我哋唔係好多，但對佢哋係好多。佢哋可以買嚟種子啊，買啲新嘅機器啊，即係可以幫助佢哋生計嘅。而家佢哋信咗主耶穌咧，已經可以養豬啦。咁因為佢哋信咗主耶穌之後咧，對我哋都好尊重，亦都個個禮拜去禮拜堂。佢哋借嘅錢咧，一定定時還嘅。佢哋有一個大家互相擔保，即係咧10家借錢，9家要擔保其中一家。如果佢哋冇能力還錢，但係每一家咧都有力還錢，即係對佢哋係好有幫助。咁我覺得好多時咧，即係要跟佢哋學習。呢啲韓國宣教士咧好擺上，無論我去到非洲啊，去到中東啊，呢個中亞細亞嘅地方啊，都見到韓國嘅宣教士喺度。有啲係好多單身女人添，佢哋好擺上。佢就喺黎巴嫩啊，嗰度有成有4個教會，佢哋咧就向嗰啲菲律賓嗰啲人侍奉，喺嗰度工作嗰啲，咁佢都好成功。咁咧我知道咧，你喺個短宣裏邊有啲嘅學習喎，你同我哋分享下。我覺得咧係我哋最緊要咧，係同當地嘅宣教士咧祈禱。因為好多時咧，有陣時佢哋支持佢嘅機構咧係唔夠嘅。咁如果我哋知道咧，最緊要咧唔係金錢嘅問題，金錢係神嘅，但係你同佢祈禱咧，佢哋得益良多嘅。咁照顧佢哋嘅健康啊，有啲咩特別嘅需要啊咁。有陣時佢譬如去一個絕對回教嘅地方宣教，你咪同佢祈禱咯，即係俾啲勇氣，俾啲機會佢，俾多啲神嘅祝福佢哋。咁咧，我哋亦都要學習別人點樣去宣教。宣教係對象係乜嘢咧？你對一個非洲，對一個南美洲，一個係中東，中東好多地方，有啲咧係有啲遠嘅地方，你可以容易入去，好似卡薩斯坦啊、吉爾吉斯呢啲咁嘅國家。但係如果你去到沙特阿拉伯咧，你真係小心。如果唔係咧，好大件事。如果我哋唔小心做錯嘢嘅話咧，人哋仲喺嗰度宣教，我哋走啦，咁佢哋會俾我哋拖累佢哋。咁最緊要咧，我哋都要學多少當地嘅言語，我哋係需要花呢啲時間。咁亦都為我哋自己嘅團隊和好嘅祈禱。好多時咧，因為大家都好緊張，好多意見，咁大家就傷咗和好就唔好啦。另外咧，嗰啲領隊咧，亦都要特別為自己嘅每一個隊員嘅需要禱告。咁我哋做隊員咧，亦都要絕對係服從領隊嘅。咁我哋最緊要咧係要打預防針，痢疾 malaria。佢好地方，如果佢哋嗌你打咧，你唔打咧，一有事你就可能命送當地。我見過一個美國人就係佢血裏面嘅細菌咧超過50%，佢應該死嘅。不過好彩神就救佢，等佢坐翻飛機翻嚟，緊緊救得到佢。咁我哋亦都要打啲退燒藥啊，啲防射嘅藥啊。咁如果有可能嘅話咧，我最好咧能夠多帶幾本英文嘅聖經。當地人咧好中意學習英文，所以同聖經嘅渠道咧，佢哋可以學習到點樣耶穌點樣去愛佢哋，咁又可以學到英文，一舉兩得。
嗯哼，咁我知道咧，Elisa 有一啲嘅新約嘅聖經咧，你可以係作為一個勉勵啦，係關於短宣嘅，你可唔可以而家同我哋分享咧？可以噶，喺呢個羅馬書第10章15節，若沒有奉差遣，怎能傳道呢？如經上所記，報福音傳喜信的人，他們的腳蹤何等佳美。嗯哼。呢個猶太人都學噶，唔係淨係我哋嘅，不過佢哋做得少。如果佢哋做得好，就冇回教。OK，咁好多謝啦，今日Alice 嘅分享，同埋好多謝各位嘅觀眾弟兄姊妹去收睇佢嘅見證啦。咁希望你哋將佢個分享可以除咗學習之外啦，自己仲可以分享俾其他人，點讚啦，訂閱呢個網台。好啦，拜拜。好，拜拜，多謝。